338蚊，依家睇價變成698蚊，快啲嚟試下啦！啱啱咧我就睇完個餐牌啦，咁而家佢就入嚟參觀下先。咁一入到嚟就可以見到好靚嘅花啦，同埋一啲石像。咁頭先都講咗就好多調味料啦，有唔同種款嘅。都仲有啲生果嘅，不過而家就俾人攞晒啦。咁好啦，我而家再入嚟咧，就可以見到呢個好好味嘅麻薯饃饃，咁係非常之好味，有內脆內軟嘅，睇下幾靚。不妨大家可以嚟試下喎。咁我啲身隔離咧就有一個咧飯啦，可以俾嚟北飯。咁其實呢個飯咧係攞嚟北咩咧？其實就係北呢個肉燥飯，咁都係非常之好味嘅。呢個係好鮮味嘅地方，你哋咧一定要嚟打卡，呢度好靚，你可能冇一次可以再嚟㗎啦，因為如果你想入嚟咧，你都要 book 咗個位或者 book 咗張台，你先可以打卡㗎，所以唔好 miss 呢個機會啦。頭先咧，我哋咧就睇完嗰個打卡景點啦，咁而家我哋再行入去啦，就可以有見到好多座位啊，可以見到可以打邊爐嘅地方啦，啲景色咧都幾靚。咁我再行入去咧就 VIP 房啦，咁呢個咧就 VIP 房啦，咁我哋就拉門入去，咁拉門入去咧，我就可以見到一個好靚嘅座位。我哋咧就可以見到一個好大嘅煲嘅，呢個係有3格嘅湯料啦，應該有好多嘢食。咁咧，我最想大家試下就係呢個土地土瓜饃饃，咁呢個就係麻薯饃饃啦，都係非常之好味嘅，大家試一試啊！好好味啊！入面一齊非常之好味。關係係幫助。你有啲菜啦，可以同佢打邊爐，又有好多隻味啦。傾偈啊，玩啊，都希望可以。呢間房咧就可以咧，又可以見到咧好靚嘅景色啦。不妨咧，大家可以嚟呢度咧，可以同屋企人食嘢啊都得嘅。